我係中國特區嘅澳門2025年傑出嘅青年馮錦棠，我亦都係微信嘅影音號咧，個編號就係8786。我而家宣佈一下咧，前任阿里巴巴嘅創辦人馬雲先生咧，搞嗰個數字經濟咧，與我完全係無關嘅，我冇任何嘅得益嘅，我都係受騙者啫。但係暫時我就冇金錢上嘅損失。但係我在此緊向馬雲先生咧追討我2025年6月份咧，我已經係升咗為影音號2025年6月份已經係升咗影音號嘅大網紅㗎啦，同埋呢個創作人第一名就有100萬獎金，另外政府就有5年嘅津貼。咁馬雲先生咧就未經得我同意咧，私自就攞晒我啲錢，咁就搞到我咧就無影無蹤。我好在咧，暫時我哋叫做幸運之人。而家咧，我又再次鳳凰歸位，成為全中國以及全世界都係大網紅，又得到國家嘅認可，又得到嗰個航天員王亞平航天員個女航天員就簽名。就可能會見我，或者獎個金牌俾我啦，簽晒名嗰張獎狀啦。咁我就唔知佢幾時嚟見我，等我日日喺度等佢喎。馬雲先生咧攞咗我嘅錢咧，佢自己係同我喺網上嘅係有啲嘢對我唔住，咁先幾日咧仲話走嚟同我話還翻啲錢俾我，咁佢講啫，你冇做到啊。咁我希望佢而家就揾到好錢㗎啦，揾咗唔知幾多億㗎啦。攞咗我啲錢，你幾多都好啦，你有幾多俾翻幾多錢我啦。嗰啲係我應得噶嘛，你都未馬雲先生都未經過真正同意，私自攞咗我啲錢，夾住就即係借我個名義就攞咗我啲錢，改咗個名，你就攞咗我啲錢，咁我就失去咗個攞錢嘅機會。而家我好彩，我又再次鳳凰歸位，咁都有筆獎金。但係就冇咁多啦。希望你有幾多錢就盡快最好聽日交俾我啦。你而家你有好多錢㗎啦，有政府部門已經話你有幾萬人，每個人5000蚊，嗰度5萬，嗰度幾多錢啊？嗰度好多錢㗎啦，可能唔止添喎。我都話你搞呢個數字經濟係實成功嘅，不過就係我冇參與運作㗎，不過你同埋嗰個僆仔唔知男人定女人，同你又講經濟又講機械人，喺度議論，個女仔都唔知女仔男仔已經係問你數字係乜嘢嚟嘅，經濟係乜嘢嚟嘅？馬雲先生都答唔出喎，真
真係又好笑啊！又咁多人落搭啊！真係好嘢啊！我話馬雲先生真係好嘢，千王之王啊！佢完全與我無關㗎，數字經濟完全與我無關啊！先特此聲明啊！有咩損失啊？呢啲人嚟或者俾咗5000蚊、100蚊佢啊嗰啲你啊追馬雲啊！與我無關嘅，我就係受騙者啫啊！因為成日喺網上同我傾偈啊嘛，佢又喺微信做嘢噶嘛，咁啊成日又話幫我又話有人蝦我幫我咁又我好 friend 咁係咁啫，冇嘢嘅，冇其他嘢。我都好彩，暫時冇金錢上嘅損失先至聲明啦，即係與我無數字經濟係與我無關嘅，完全無關。馬雲都仲爭我錢而家，爭我6月份嘅大網紅嘅錢，根本我已經登咗頂㗎啦，已經成咗事實㗎啦。不過馬雲先生係咁粗粗咁，我攞咗我啲錢去啫嘛，係咁啦，特此聲明